大家好啊，我係 Johnson 啊，今日睇一間60幾萬嘅 townhouse，冇錯係60幾萬，仲可以享受到一間大廈裏邊嘅設施，有唔同嘅做 gym 嘅地方啦，同埋佢嘅 amenities 噶啦。而最緊要咧喺巴士上咧，一個好方便嘅選擇喺 Finch 街嘅。咁我哋今日睇嘅 unit 咧就係一個3個房喺1樓9尺樓底嘅 townhouse， 即係意思有1樓啊，同埋樓上2層一齊噶啦。講緊係64萬9嘅。我哋而家一齊去睇睇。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呢個樓梯 closet， 跟住咧我哋個空間咧就會係主層咧有呢個廚房啦。咁個 size 唔錯，同埋咧見佢咧都有更新過。然後啊，我哋仲有個喺主層嘅廳，咁呢邊咧去到個廳同埋廚房中間咧有個 half wall， 咁可以將佢咧攞啲嘢食嘅時都方便啦。同埋一啲陽光咧可以由呢邊咧照射到入去。呢個咧係9尺樓底嘅，再有一間房咧喺主層。咁而家呢個廳嘅時候咧，主層呢邊咧就可以做書房，有埋 closet 噶啦。咁所以可以係變一個睡房又得，書房都得。跟住出翻嚟呢邊咧就個廳。咁所以喺呢個社區裏邊咧，其實咧係自住之外咧，出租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所以啊，如果有啲朋友喺度翻工放工嘅時候喺度啊，然後啊，其實呢個側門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噶啦。跟住咧再加埋廚房呢啲嘢，咁基本上可以見到啦。有一個機會係呢邊咧可以一間房，同埋咧樓上咧都有個2間房可以用到添。跟住咧睇到嚟呢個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咧，個空間唔錯。呢對門咧就可以去翻大廈裏邊，咁即係喺大廈咧停車場出嚟又得，然後咧裏邊可以用到嘅 amenities 嘅。跟住咧抌垃圾嘅時候咧，基本上用翻大廈裏邊嘅垃圾蟲咧抌出去到搞掂噶啦。2樓咧仲有2間房嘅，我哋咧呢邊咧就一間主人套房，有個陽台喺出邊啦，空間大嘅。同埋咧，裏邊一個獨立嘅洗手間，我哋左邊咧、右邊咧都有 closet， 然後再入到去咧有一個4 pieces 嘅洗手間。跟住啊，第2間房個窗口大嘅，然後有 closet 兩邊喎，依個 closet 一個啦，同埋咧第2個 closet 添。咁喺第2層咧，仲有一個可以公用嘅洗手間，所以每一間房佢都有自己嘅洗手間。咁呢個係佢哋嘅後院啦。咁出邊咧就係食肆嘅地方嚟噶啦，同埋搭車都方便嘅。